係林醫生，我係一個精神科嘅專科醫生。咁今日咧，雖然個主題我哋係講認知障礙，但係咧，其實我都會想講埋少少一啲其他嘅相關嘅精神狀況嘅。咁大家一齊聽下，我哋亦都有啲故事會分享一下俾大家聽嘅，好唔好啊？嗱，咁但係咧，一開始我想問大家幾個問題先。今日咧，呢一個熒幕咧有少少高啊，所以大家要辛苦少少抬起個頭，咁亦都會精神啲去聽一齊去即係參與下，好唔好啊？係啊，想問下大家呢兩個星期心情點樣啊？好，係啊，唔係咁好啦，天氣又唔係咁靚啦，係咪啊？有冇話有陣時會覺得好似成日都唔係好開心啊，冇乜心機咁樣啊？我見到都有啲朋友岌頭，係啦。第二就係會唔會對日常嘅生活好似覺得咩都唔係好想做，或者就係我淨係想攤喺屋企度休息下，有冇呢個情況啊？都好正常啦，係咪啊？我心諗我琴晚即係放完工之後返到屋企，我都係攤咗喺張床上邊。今日個講座我都冇去特別再準備啲咩嘢啦，係啦。咁第三就係大家嘅問下自己個記性又覺得點樣咧？有啲時候好似朋友講完啲嘢啊，或者幾時約咗人啊，又唔係好記得咧？係啊，至少我琴日咧，我都要即刻問一問今日嘅主禮即係單位，聽日我究竟幾多點鐘去邊一度㗎？我都好驚自己記錯。係啊，所以其實呢三個問題咧，大家都會有答係或者有試過。咁但係咪代表我哋嘅精神就唔健康咧？係咪代表我個記性就有問題，要去睇醫生咧？咁呢個又唔一定嘅。個比喻就好似我哋發燒，我哋感冒，我哋會係啦，探熱會探到有發燒，但係咩原因咧？係咪一定係感冒咧？而天氣咁熱，其實有少少輕微中暑，我哋嗰個體溫都會高咗嘅喎，係咪啊？另外就係而家除咗感冒菌之外，好多啲其他細菌啊都好犀利。如果佢真係啲嚴重啲嘅病肺炎啊，一樣會發燒嘅喎。甚至大家如果有中意沖好熱水嘅水涼，你試下沖完涼之後出嚟探一探熱，可能你都會高過平時嘅喎。所以發燒或者體溫上升咗，唔一定係感冒，唔一定係肺炎，可以好多原因。頭先我哋講嘅冇乜心機、冇乜心情或者記性唔好，亦都一樣可以係好多原因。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關於抑鬱症啦、一啲情緒病啦、因為認知障礙症啦，或者可能有陣時以前我哋會叫做腦退化咁樣啦，同埋就係會唔會有陣時其實兩者都一齊存在呢？最近我估大家都會睇報章、雜誌、電視，甚至身邊嘅朋友可能都會聽多咗，身邊有人有情緒困擾，有冇人識屋企人或者朋友有覺得唔係好開心啊？冇乜心機啊，想去揾人幫下手嘅，可以舉一舉手俾我睇下有冇啊？有，係咯，至少我哋可能喺報章雜誌上邊都聽到好多。究竟而家係咪呢個情緒病或者精神健康嚴重咗咧？但係其實就算係咁樣，我哋又好少聽到啲人真係要去睇精神科醫生嘅喎。大家有冇人有接觸過或者認識過任何精神科醫生㗎？有一位、兩位。咁過完今次我講座之後，你哋每一位都可以舉手啦，因為今日你哋認識到我啦，係啦，亦都聽過一個精神科醫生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咧？唔係好似啲睇戲咁樣，好奇奇怪怪啊，坐喺背後你哋攤喺張床上邊，跟住就講自己啲心事出嚟，佢就喺後邊唔知做啲乜嘢啊，係啊，究竟係點樣嘅咧？係啊，咁而家大家都會知道一個精神科醫生，我哋平時係點樣做嘢，或者我哋係點樣睇病人、點樣幫人嘅。咁但係其實去睇精神科醫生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要出到好大嘅一級嘅。係啊，好多人咧都唔會，好似你有傷風感冒，你會落樓下去睇家庭醫生。你如果有一日你話我口氣唔係好順，你一定會即刻去睇醫生。但係瞓得唔好，你記性差，你會唔會即刻下晝就去睇醫生咧？好多人都唔會。點解咧？好多人會覺得
我年紀大咗，記性差咗，好正常啫，係咪啊？或者有人就會話睇精神科會唔會俾人當我係黐線㗎？我好奇怪喎，好失禮喎。亦都有聽過就係，其實可能嗰個人自己都知道自己有一啲困難，有一啲困擾，但係去睇咗醫生之後，就好似俾醫生標籤咗，係啦，我真係有病，我真係好嚴重啦。呢一個諗法都會令到好多人卻步，唔想去睇醫生，尤其是精神科嘅醫生。但係其實我哋科同其他科一樣，你牙痛你會去揾牙醫，你流鼻水你發燒你會去睇家庭醫生。同樣地，如果有情緒有焦慮嘅困擾，都一樣可以去揾醫生。我哋今日主題就講認知障礙啦。但其實認知障礙或者腦退化究竟有幾常見呢？我見在座都有一啲比較年紀大少少嘅朋友啦，係啊，因為大家都好健康、好精靈，但可能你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年紀都會有翻咁上下啦。有冇一啲人身邊都認識一啲有認知障礙啊，或者係有記性問題嘅朋友、屋企人呢？其實原來都真係好常見喎。60歲以上已經10個人有1個有啦。係啊，大家諗下呢一個數字。今日我哋大概60人左右嚟咗，60歲以上嘅可能一半啦，係咪啊？或者多過一半啦。即係在座其實可能都有3-4位會有呢一個風險係有認知障礙。而且咧，隨住年紀增生咧，年紀越大咧，嗰個患上認知障礙嗰個機率比率亦都係倍升嘅。大家可以睇到下邊嗰幾條顏色線，每日落一級就係多咗5歲，每大5歲咧就差唔多咗1倍嘅機會患上認知障礙。所以其實呢一個數字都真係好多。我哋唔好講到話有認知障礙症咁嚴重啦。如果有一啲性問題或者係思考認知個能力差咗，但係仍然可以運作到日常嘅，過到日常生活冇問題嘅，呢一類別嘅人，我哋叫做一啲輕度嘅認知障礙。其實10個人有2個，即係5個有1個，呢個比起認知障礙更加常見添。頭先我哋都講到情緒病、抑鬱症、焦慮症，咁我哋計埋呢一個數字，亦都係10個差唔多有1個。所以其實無論係精神困擾或者認知障礙，喺社區裏邊都係非常之常見。而其中可以引起我哋嘅大腦受到損傷，出現一啲情緒或者精神問題嘅一個好大嘅因素就係壓力。在座有冇人成世人冇經歷過壓力㗎？我會好羨慕你，如果係嘅話，係啦，我相信大家都聽到辛苦啦，係咪啊？咁但係壓力係咪就係一樣壞嘅嘢嚟嘅咧？係咪個個有壓力就會有情緒或者有精神嘅困擾咧？咁答案當然就唔係啦。但係喺年紀大咗之後，面對嘅壓力比起其他年齡可能會更加廣泛咗，更加複雜咗，唔同咗。我都有見唔少一啲年紀大啲嘅病人啦，或者喺診所度認識佢哋啦。我聽過就係佢哋以前年輕嘅時候，可能係呢間公司嘅老闆，或者係打理晒全個屋企，上又照顧，下又照顧嘅家庭主婦，甚至孫仔孫女都係佢由細湊到大嘅。但係當佢年紀大咗啦，退咗休啦，冇再喺間公司度做，或者屋企裏邊唔再需要佢哋照顧啦，突然之間覺得生活好似冇咗意思，好似自己唔知係一個點樣嘅人，每日以前要返工，而家煮飯買餸好快就做完晒嗰啲嘢啦，跟住之後全日流長就唔知做乜好。原來呢一個空閒，呢一個得閒都可以變成一個壓力㗎。另外，當然隨住年紀大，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可能都會慢慢生病啊，逐一離開我哋啊。如果我哋陪伴咗我哋身邊好多年嘅一個伴侶，佢離開咧，其實係我哋人生裏邊會接觸嘅壓力最高嘅一點嚟。係啊，
所以我哋嘅伴侶喪偶，或者喪失咗一啲我哋好重要嘅人啊、好友啊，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創傷同埋壓力。另外，自從疫情開始之後，疫情接住一啲社會嘅事件，有好多人都選擇咗離開我哋熟悉嘅香港，移民到去第二啲地方。但係上咗年紀嘅爸爸媽媽、長輩，又係咪一定會適應得到去另一度重新生活呢？所以通常我都聽到好多就係爸爸媽媽可能會留低咗喺香港，但係仔女就帶住啲孫仔孫女移民咗去第二度啦。嗰間屋平時又有細路聲，又有煮飯，又擺多幾雙筷、幾個碗，而家突然之間得返2個人，甚至1個人喺度，嗰個空虛呢一個壓力，亦都係好難可以想像點樣去面對。當然呢一度都列咗一啲常見嘅年紀大咗之後，甚至其實而家未必係年紀大咗添啊，唔同嘅年齡層其實可能面對緊呢一啲嘅壓力啊。仲有一樣當然都好多人會困擾嘅，就係身體健康啦。今日呢一個節目都係一個健康節目，我估大家都係好關注健康嘅朋友。但係有陣時身體健康就係唔受到我哋自己可以控制，甚至而家睇醫生，醫生亦都好忙咯，一日可能喺公立醫院排隊排成個下晝先見過醫生嗰2分鐘，醫生冇乜講嘢就送咗你出嚟啦。究竟我嘅健康我自己可以點樣去處理？我可以做啲咩嘢？我食緊啲咩藥？啲藥有咩副作用？可能自己都未必好清晰。呢一啲情緒，呢一啲健康上邊嘅未知啊，健康上面嘅擔憂啊，其實亦都可以影響我哋嘅情緒。而壓力如果短時間嘅，其實佢唔係一件壞事嚟嘅。我哋喺少少壓力、少少推動力之下，我哋嘅做嘢嘅動力會高啲，我哋效率都一樣會高啲。但係如果個壓力長期喺度唔走，仲要係越嚟越冤住咁樣，就好似我哋啲背脊痛咁樣冤住痛咧，其實對個腦都係一樣好大嘅傷害。因為個身體都會作出一啲反應，令我哋嘅壓力荷爾蒙啊、皮質醇啊嗰啲上升，呢一啲會令到血壓高啦，令到糖尿啦。同埋其實亦都會損害個腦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嗰個叫做海馬體。呢個正正就係我哋愛嚟記憶嘅地方。所以有時長期壓力，我哋會覺得記性真係差咗嘅。呢一個係好實在嘅一個生理現象嚟嘅。唔單止個記性，情緒方面亦都會受到困擾，因為壓力荷爾蒙都一樣會影響我哋情緒。所以長期嘅壓力就好似我哋一條蛋糕或者一條橡筋咁樣，你間唔中拉下佢，拉完之後你放手，佢會翻去原本個樣。但係如果你拉到佢好長時間拉住喺呢一個位，你會發覺你放開咗手，佢都唔識彈翻去原本咁樣。我哋個腦其實都係一樣。跟住落嚟，我又想分享下一個故事咧，或者一位人士啦，可以俾大家認識一下。我哋叫佢做陳伯啦，佢係68歲嘅一個退休工人嚟嘅。咁退休之前咧，做咗好多年嘅工廠工人啦，亦都係屋企裏邊嘅經濟支柱。但係好似頭先講，佢退休咗之後，每日坐喺屋企開住個電視，眼睛係望住個電視嘅，但係播緊啲咩嘢自己都好似唔知道咁樣。以前佢朝早會中意落去飲完茶，跟住先返工，行下街市。而家就覺得，去嚟都冇乜意思啦。一日買餸都可能買咗成個禮拜嘅餸啦。而且佢雖然全日冇乜做嘢，夜晚翻到嚟之後，喺張床上邊眼光光等天光，瞓唔着喎。佢自己就話：我成日都冇記性啊，成日都諗唔起啲嘢。但係當你細心地同佢傾偈，佢會記得好清楚以前翻工嘅嘢啊，每一個同事、每一個朋友嘅事啊，甚至其實而家每一個屋企人佢啲孫嘅事，佢都一樣記得好清楚。但係佢只係覺得自己個記性唔係好理想。喺陳伯呢一個個案裏邊，我哋見得到佢面對緊一啲
情緒同埋精神上面嘅困擾啦。佢嘅所謂發病啦，或者面對出現呢啲困難咧，係有一個好明顯嘅因素嘅，就係佢退休之後，而且佢唔止個記性受到困擾，佢嘅情緒困擾都係非常之突出嘅。呢一個個案就係我哋成日可能會聽到記性唔好，但係原來個問題唔係源於喺記性嗰度。我哋又聽下陳太嘅心聲。陳太就話：本身咧以為即係先生係腦退化、認知障礙，咁我自己上網睇咗好多資料，發覺都唔係咁似嘅。因為佢唔單止係，佢有陣時又唔係記唔到嘢喎，有啲嘢又記得好清楚喎。同埋最奇怪嘅就係佢成個人好似變咗唔同咗咁樣，煮親佢最中意食嘅嘢，佢食兩啖就放低咗啦，令到陳太都會覺得係咪我自己煮嘢差咗咧？係咪唔好食咧？陳太就話：不如你可能個腦有問題啊，你去睇下醫生啦。跟住陳伯就好嬲，即刻就應佢：我冇病，你先有病。係啊，我翻去瞓啦咁樣。陳太都唔知點樣回應佢。有陣時甚至會自己偷偷地匿埋一個喊添。佢自己都一樣同陳伯一樣，開始瞓唔到，成日都好擔心住。我哋好多時照顧者其實一樣面對緊好多嘅壓力。頭先陳伯嘅個案其實就係一個好典型嘅抑鬱症，年老咗之後嘅抑鬱症。佢個主要嘅核心嘅症狀會見得到一個持續嘅情緒唔開心，而且咧喺男士身上咧，雖然我自己都係男士啊，男士身上咧我哋好少話自己唔開心嘅，係啊，但係咧就會係猛整啦，冇乜耐性啦，容易咗發脾氣啦。可能身邊嘅女士都會察覺得到，同埋咧，亦都會喺佢日常嘅生活上面反映到出一啲轉變。譬如以前可能中意去飲茶，中意去打波、去跑步、去做運動，至少就係會約朋友出嚟見面。如果出現咗抑鬱之後，呢啲興趣都變到冇咗。雖然一日裏邊冇乜做啲咩嘢，但係我人成日都好似好冇嚟精神啊，好攰啊。但係到夜晚又瞓極都瞓唔到，仲有一樣瞓唔到嘅特徵就係可能好早就會醒咗，譬如2、3點醒咗，一路都瞓唔翻，等到第二朝鬧鐘響。當然喺情況嚴重嘅時候，仲會有一啲好負面嘅想法，例如覺得自己好冇用啊，覺得將來已經冇乜希望啊，生存落去都冇乜意思啊，甚至可能會想早啲離開呢一個世界。呢一個咁樣嘅抑鬱症咧，喺老人上面出現咧，我哋會叫做一個假性嘅認知障礙。點解咧？因為佢一樣會可能係同大家講冇記性，但係呢一個記性差就唔係源於個腦記唔到，而係佢根本冇嗰個動力，冇嗰個心機去記住佢。就好似我哋攞個電話出嚟，你想影低啲相，我哋先會記得發生咗啲咩事。而家連嗰個影相嘅功能都壞咗，你都影唔到張相，你點樣記得發生咗啲咩事呢？點樣可以諗嗰個畫面出嚟呢？點解我哋個影相機壞咗？其實就係個情緒影響咗佢。不過好消息就係抑鬱症、情緒病其實都一樣有得醫嘅，治療嘅方法亦都有好多，呢度就未必同大家太深入去講啦。跟住落嚟啊，都分享另一位個案。呢位我哋叫佢梁婆婆啦，佢72歲，係一個家庭主婦嚟嘅。其實幾十年嚟咧，梁婆婆都係屋企裏邊最精靈嗰一個，所有屋企嘅大小事情咧，佢都記得一清二楚，同埋睇透大家關係上邊啊，邊個中意邊個啊，嗰啲少少嘅事。另外咧，每一個屋企人孫仔嘅生日啊，佢哋全部都係好上心嘅。但係1-2年前咧，屋企人就見到佢開始有啲唔同啦。佢朝早食完嘢嘅時候，都過咗一陣就話要煮飯，要整早餐。係啊，屋企人都以為咁快就肚餓，明明啱啱食完冇耐啫喎。婆婆亦都好中意去煮飯，好中意去煲湯嘅。成日就係煲到燶咗、瀉咗，甚至有陣時唔記得熄火就行咗出個門口。仲有一樣好奇怪，
佢將一啲鎖匙啊、臨審嘢啊，竟然放咗入去雪櫃，當咗佢係一啲凍肉咁樣擺咗入去。同埋佢以前會落街同啲街坊傾偈啊，坐下公園啊，飲下茶。有一日竟然行下打俾屋企人，話我蕩失路，唔識點樣翻屋企。屋企人亦都發現佢講嘅嘢越嚟越少，越嚟越重複。有陣時問住嘅問題，問完又再問，屋企人都好擔心啦，就可能亦都想帶佢去睇醫生，話佢可能你腦有啲退化啊咁樣。跟住之後，我亦都好嬲啊！佢就反應：你話我老人痴呆啊？我仲好醒。呢個梁婆婆嘅個案同頭先陳伯有啲唔同，佢嘅記性差係越嚟係慢慢咁樣出現喺大家唔知之間，就好似一樣又一樣以前嘅嘢做到嘅嘢，而家變到難得到佢。同埋咧，亦都係一啲本身自己好熟悉嘅範疇啊，買餸、煮飯，甚至係喺屋企樓下附近行路，佢都蕩失路。同埋唔單止，原來佢嘅性格亦都有啲改變咗。以前平時佢好多笑容，好即係亦都係好和藹可親嘅一個老人家嚟嘅。而家變到成日都冇乜表情啊，甚至好似鼓起泡腮咁樣，又會話工人有陣時攞咗佢啲嘢啊，啲錢咧唔知係咪工人自己袋咗啊，小心個工人啊咁樣。亦都有陣時聽過啲個案就係炒咗好多個工人。連工人都唔想留低做啦，因為同個老人家相處唔到。佢屋企人亦都初頭其實不以為意嘅，覺得老人家老咗會唔記得嘢，好正常啫。但係後尾其實佢發覺慢慢唔係放心留低阿婆婆一個人喺屋企，因為真係試過煲燶嘢，試過冇熄火，試過出咗門口唔識自己返屋企。佢擔心婆婆，擔心到成日都瞓唔着，而且婆婆亦都瞓唔着，半夜三更會走出嚟問：我仔要帶阿仔返學，阿仔已經40幾歲啦，孫都已經10幾歲啦，仲話要帶阿仔返學。所以屋企人其實大家亦都好擔心，亦都唔知可以點樣幫佢。頭先講嘅婆婆呢個個案就係好典型嘅一個認知障礙。其實認知障礙或者腦退化都有好多種種類嘅。我哋聽比較多或者媒體上面講得比較多嘅就係第一種呢個阿茲海默症，呢亦都係最常見嘅一個腦退化認知障礙症。佢嘅特性就係記憶係最早開始出現問題嘅，同埋係慢慢差落去嘅。有啲似好似我哋揸車個車胎鏟咗口釘，唔係一次過冇晒氣嘅。你可能揸多幾程車，突然之間你先發現個胎扁晒，係啦，或者個車響咗嗰個警號話俾你聽胎冇氣。我哋嗰個腦記性嘅差，亦都係慢慢咁樣差嘅。當開始察覺、開始留意到個胎冇晒氣嘅時候，可能已經係比較遲期、後期一啲啦。另一類嘅認知障礙咧，都常見嘅咧，就係一個血管性嘅認知障礙。而家大家可能在座好多人都會有一啲長期疾病啦、三高啦、高血壓啊、糖尿病啊、膽固醇高啊呢一啲。其實呢一啲長期病患咧，一路都喺度損害緊我哋嘅血管嘅。而個大腦亦都係一個非常多血管去提供個養分啊、提供個養料啊嘅一個器官嚟嘅。所以如果我哋啲血管慢慢受損、慢慢收窄嘅時候，其實個腦嘅供血亦都會越嚟越少。供血突然之間冇咗，大家就會好清楚呢個係一個中風。但係其實有好多一啲叫做小中風嘅情況咧，喺我哋腦每一日其實都可能會發生緊。呢啲平時唔會留意得到，唔會有症狀，但係可能要照電腦掃描啊、照腦部掃描啊，先會見得到某一啲區域發現一個缺血小中風嘅情況。咁如果呢一啲缺血嘅地方喺正我哋好重要嘅海馬體啊、好重要嘅記憶中心啊，記憶當然就會受損啦。另外兩種就唔好咁常見，咁我哋呢度就唔多講佢啦。咁但係頭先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老人家記性差咗好正常啫。
點樣先係一個認知障礙？點樣先係有病呢？記性差只係其中一個症狀嚟嘅啫，好多時其實亦都伴隨住其他腦功能嘅缺損或者係退化咗嘅。比較明顯啲嘅會係注意力啦，譬如我哋睇電視、睇報紙、睇書，平時可能可以睇晒成個1個鐘嘅節目嘅，好記得入邊講過啲咩嘅，睇到尾嘅時候會好期待下一集嚟嘅。但係如果我哋嘅注意力唔好嘅時候，睇到一半可能已經走咗神，唔知發生咗咩事啊？呢一個邊個嚟㗎？呢個角色邊個嚟㗎？或者點解佢會喺呢一度嘅？頭先發生咗咩事啊？唔清楚，睇下入咗魂啦。呢一啲係一啲注意力嘅注意力唔好嘅表現。另外就係可能喺我哋嘅對話、日常傾偈之中都會有機會發現。傾偈其實我哋大家都要好留心、好注意住對方講啲咩嘢，跟住我哋先回應得到噶嘛。如果注意力唔好嘅時候，又係會聽啲冇聽到啲，人哋講咗去邊，你又接唔上個對話，呢個亦都係注意力差咗。另外，好似今日咁樣講座啦，我哋講座1個鐘時間，其實都幾長噶，大家要嘅專注都好犀利噶。如果喺呢一啲情況，亦都當個注意力差嘅時候，會發現好難跟得上。可能聽下就會諗咗其他嘢啊，或者可能會好攰啊，想瞓咗啊，呢啲都有機會係注意力差。另外一點就係執行功能，執行功能係咩嚟嘅咧？大家可以諗就係你點樣去計劃同埋去做一件事。舉個例，今晚好多屋企人翻嚟，我要煮一餐大餐，我要去買啲咩餸，買幾多，我剩咗啲咩嘢之後用唔用得到咧？另外就係可能一啲同樣嘅食材啊，買嚿豬肉，個豬肉可以攞嚟，豬骨可以攞嚟煲湯，個豬肉可以攞嚟整排骨啊。咁呢一啲其實都要好多嘢諗，個腦好多計劃嘅。認知障礙嘅人士開始會發現呢一度出現困難，佢去到個街市門口，可能都唔知自己要買啲乜嘢嘢，或者唔知點樣先係可能個量要買幾多，買幾多錢啊咁樣。可能打開個雪櫃，有好多啲剩咗落嚟，擺到已經過咗期壞咗嘅食物喺度，呢啲都有機會係反映佢哋嘅計劃同埋執行嗰方面出咗問題。而言語方面，亦都有一個比較常見啲、容易留意到嘅就係講嘅嘢可能越嚟越少啦。無論係嗰個量或者係嗰個題材，可能只係問翻一啲好表面、好日常嘅嘢，問完又再問。呢啲都係一啲言語上面出現咗困難。種種呢啲唔同嘅認知功能，如果佢出現咗下降，而且佢開始影響到日常生活啦，譬如好似陳婆婆嗰個個案，佢真係煮飯煮唔到啦，真係會煲燶湯啦，真係會出咗街揾唔到路翻屋企啦。呢啲甚至可能有一啲危險出現啦。幾樣嘢加埋一齊，加埋生活上面一啲困擾，醫生就有機會去診斷出一個認知障礙。當然我哋都要排除其他嘅疾病引起啦，譬如第一個個案陳伯嘅情緒問題、抑鬱症。如果我哋唔係情緒引起嘅，或者就係唔係一啲急性嘅身體毛病引起嘅，譬如有陣時當感冒啊、發燒啊嗰啲時候咧，個腦功能自然都會差咗嘅。冇人感冒嘅時候仲好精神去落街去買餸去煮飯啊，係咪啊？咁呢一啲亦都唔算係認知障礙。醫生除咗會問症啦，會了解下發生咩事啦，亦都可能會做一啲測試，問一啲問題，考下一啲記性。咁呢啲都幫醫生去做診斷嘅。所以翻嚟陳伯同埋婆婆嘅個案，佢哋兩者嘅分別最明顯嘅就係起病發病嘅時間有唔同嘅。抑鬱症可能短時間啲，幾個月幾個禮拜出現嘅。認知障礙可能係以年計嘅。記性方面，其實如果抑鬱症嘅記憶，佢哋唔係儲存唔到，唔係冇入到嗰個記憶嘅，而係冇嗰個動力，冇嗰個精力去記憶翻嗰樣嘢，揾翻嗰個記性出嚟。就好似我哋嘅相機、手機裏邊啲相喺晒嗰個相簿裏邊，但係揾唔翻佢出嚟啫。但係認知障礙嘅分別就係，我哋根本上冇影到嗰張相，影唔到，影唔清楚嗰張相。
所以攞翻出嚟嘅時候，亦都好模糊、好唔清晰啦。第三點就係我哋自己有冇留意到呢一個狀況？好可惜地，通常認知障礙嘅人，因為個時間比較耐一啲發生啦，同埋佢哋自己嗰個思考能力亦都弱咗，自己未必察覺到係有問題嘅。身邊嘅人最親嘅人，通常就係發現到你哋有唔同之前熟悉嘅唔同咗。但係情緒問題嘅，通常自己都會有一啲覺察，自己都會有一啲困擾，譬如瞓唔到啦，譬如咩都唔係好想做啦，譬如會周身唔舒服啦，咁呢一啲去睇醫生。講完頭先兩個，亦都想分享多一個有少少唔同嘅，同頭先純粹記性差或者一個唔開心、抑鬱方面。呢位梁婆婆68歲。佢之前係一位老師嚟嘅，喺中學度教。退休之前咧，婆婆其實返工啊、做嘢全部都好井井有條，全部都好盡責嘅。但係佢退咗休幾年，開始慢慢發覺佢身體越嚟越多病，健康越嚟越差，耐唔耐都會心跳快啦，個胸口、心口好似壓住啊，唞唔到氣咁樣啦。有時又腸胃唔舒服，成日都胃痛、背脊痛、頭痛。咁佢因為都受過教育，亦都係好注重自己身體。佢先後就去揾唔同嘅醫生，睇過心臟科、睇過腸胃科、睇過腦科。大家醫生亦都做過好多檢查，每一次淨係翻嚟話俾佢聽，你啲驗血好正常喎，你啲掃描好正常喎，照過個胃冇穿窿冇潰瘍喎，係啦。就好似話俾你聽，你冇問題，你冇事咁樣。但係我仍然都好不解，點解醫生話我冇嘢，但係我都仲係個唔舒服嘅咧？佢相信其實仲有一啲病係醫生未揾得到啊，或者係個檢查唔夠詳細啊，所以冇發現到嘅啫。但係為咗呢樣嘢，佢成日都會去上網去查下呢個症狀，查下嗰一個病，亦都會走去睇下一啲報章，睇下一啲書，了解下。越諗就越擔心，越擔心就好似越唔舒服咁樣。同埋唔單止自己嘅健康啊，佢仲會擔心，如果我有咩事，我啲仔女又要花好多錢帶我去睇醫生，又要照顧我啊，同埋屋企上邊平時好多嘢我打理嘅，而家我做唔到，又要屋企人去幫手啦。成日諗下諗到個腦都停唔到落嚟，夜晚亦都瞓唔着。喺呢一個情況，我哋又點樣理解咧？點解醫生話我冇病咧？原來咧，周身唔舒服呢樣嘢喺老人家上邊，其實亦都可能係一啲情緒、精神困擾嘅跡象嚟嘅。而比較常見啲就係焦慮症啦。焦慮症有嘅身體症狀可以有好多嘅，可以係心口唔舒服啦、心悸啦、心跳快啦。可以係唞氣唔暢順啦，或者成日好似覺得上氣唔接下氣咁樣啦，頭暈頭痛、肌肉繃緊，啲膊頭啊、背脊啊、腰啊嗰啲成日都好緊好痛，呢一啲其實都係好常見。我見到個朋友開始喺度伸下懶腰、伸展下，係咪啊？因為其實唔一定焦慮症嘅，就算我哋有一啲緊張啊、有一啲擔憂啊，其實個身體都會有咁樣嘅信號話俾我哋知。因為個腦或者個身體其實都好精靈嘅，當我哋未必察覺得到自己有好多嘢擔心，有好多嘢憂慮，但係個身體真係處於一個有壓力嘅狀況嘅時候咧，嗰啲壓力會周圍走，我會咁樣形容，會走咗去身體唔同嘅地方，就喺嗰度撩下，搞到你唔舒服。呢個都同除咗年紀大之外，其實都同我哋文化有啲關係嘅。一般即係中國人，有陣時將一啲情緒啊，將一啲自己嘅事啊，中意收埋喺心裏邊。尤其是唔想煩到屋企人啦，唔想喺朋友面前好似好多即係好多事咁樣啦，都係唔會講出嚟嘅，同埋會覺得呢啲嘢忍下就會過噶啦。但係我哋嘅身體亦都好誠實，一啲壓力儲存喺度，一路我哋冇方法排解佢嘅時候，佢就會用另一個方式嚟煩住我哋嘅啫。而好常見嘅就係用一個身體症狀。
咁呢一個係一個即係比喻嘅解釋啦，但係其實生理上都一樣有得解嘅，因為我哋焦慮、壓力大嘅時候，我哋某一個嘅神經系統，我哋叫做一個交感嘅神經系統，其實就會活化咗。呢個交感嘅神經系統咧，其實平時係愛嚟幫我哋應對危險嘅。我成日舉嘅例就係喺遠古，我哋人類仲喺森林啊，仲喺一啲大自然生存嘅時候，當我哋遇到一隻獅子老虎出現喺面前，呢一個交感神經就會激活啦。我哋有咩反應啊？我哋會好驚啦，我哋會心跳快啦，我哋會唞氣唞快啲啦，我哋啲肌肉一定要緊晒，因為隨時準備走啦，係咪啊？就算唔走，我可能會餓過死過啦。呢一啲反應全部都係好自然嘅生理反應嚟嘅，只不過隨住時間過咗咁多代，我哋而家唔使再面對獅子老虎嘅威脅，但係我哋面對金錢，我哋面對工作、退休、健康各樣嘅威脅，呢個最原始嘅危機系統、危機警報咧，仍然都繼續喺度，仍然都生效，所以我哋嘅身體反應亦都係冇變到嘅。焦慮，如果平時有一啲小事或者有一啲事情發生，我哋會擔心佢，呢個好正常。但係如果你察覺得到，我哋擔心嘅唔係一件事，唔係兩件事，唔係10件事，唔係50件事嘅時候，呢個就唔係一個正常嘅焦慮反應啦，可能係一個廣泛性焦慮症嘅表現。我哋對好多嘅事情都會好持續同埋好過度嘅擔心嚟嘅。同埋最辛苦嘅就係自己叫唔到自己唔好諗嘅，或者身邊嘅人叫你唔好諗，你係停唔到落嚟咁樣諗嘅，亦都會影響咗我哋日常生活啦。例如會諗到好攰啊，諗到好冇精神啊，但係攰得嚟夜晚又瞓唔着覺啊，個人都會煩躁啲，容易掹震啲。呢一啲症狀如果集合埋晒一齊，同埋都持續咗可能半年以上嘅時間嘅話咧，就有機會係一個廣泛焦慮症。廣泛焦慮症喺上咗年紀嘅朋友裏面比較係一個最常見嘅焦慮症啦。其他嘅焦慮症大家可能聽過係一啲驚恐症啊、社交焦慮啊，呢啲相對喺老年人就冇咁常見。同埋喺年紀大咗上面，亦都好似頭先講，身體嘅症狀可能係第一樣出現嘅症狀，帶到我哋去要揾人幫手或者睇醫生。分享咗3個個案，希望大家亦都對抑鬱啊、焦慮啊同埋認知障礙啊多咗少少認識。但係有啲情況之下，可能除咗認識之外，真係要及早啲揾人幫手嘅。就係如果我哋發現到我哋嘅情緒已經日日都唔開心，日日都冇心機，維持咗2個星期以上，又或者就係真係諗到一啲唔想再生存喺世上啊，想早啲離開啊。有陣時未必淨係諗噶，會去安排嘅。你聽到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同你講，嗱，呢一個咧就我家傳之寶嚟噶啦，交俾你好好照顧住佢啦。係啊，哇，呢一啲危險啊！另外就係可能我而家話呢個銀行個密碼銀行啲簿仔啊，如果我有咩事，你幫我睇住佢啦。單呢樣嘢可能未必咁危險，但係如果有埋頭先所講嘅一啲跡象、情緒嘅跡象嘅話，呢個就唔好輕視啦。跟住接住落嚟最後嘅部分，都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生活上邊可以幫得到我哋情緒啊，幫得到我哋記性嘅一啲小貼士。喺分享貼士之前，其實咧頭先所講嘅認知障礙，我哋醫生發現到有好多嘅因素都可以導致嘅。咁有一啲我哋改變唔到嘅，例如年紀大啦，係嘛？咁又就係會年紀大嘅啦。咁呢啲改變唔到嘅，但係亦都有好多一啲其實可以喺我哋嘅生活習慣或者喺我哋嘅生活方式上邊去做到一啲嘢嘅。第一就係冇記性，記唔到嘢，最緊要知道咗先，揾嘢幫自己。譬如好似今日我要嚟講座，我上個星期係有另一個講座，點會記得晒啊？真係會撈亂噶嘛？咁咪攞個電話入低個時間，入低個地方。仲要校埋個鬧鐘，琴日提一提我，今日再去問下，
係啦，呢一啲少少嘅動作啦，可能其實已經幫咗我哋解決一啲重要嘅事會唔記得嘅問題㗎啦。另外咧，唔知而家大家仲會唔會喺屋企或者喺廚房度掛一個日曆㗎？有啊，係啊，呢個都係我記得以前屋企即係婆婆啊，佢都好中意掛住一個大大嘅數字，係咪啊？寫星期幾嘅，下邊仲有好多啲資料，我以前都好中意睇下，去研究下佢嘅，係啊。咁呢個日子日曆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俾住我哋知道住今日嘅日子啦、星期幾啦，同埋即係可能前後後有冇一啲特別嘅事情啦。係啊，會寫低㗎，係啊，仲要約咗嘅人寫埋落去，要睇醫生寫埋落去，咁嗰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啦。同埋仲要喺最顯眼嘅地方掛出嚟，係咪啊？大家都有手機啦，除咗一個喺屋企度睇得到嘅日曆之外，手機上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幫手嚟嘅。我哋有鬧鐘功能啊，有一啲唔同嘅 app 啊，都可以做一個提示提醒啊。呢啲我都經常去用佢嚟提自己嘅。不過忙中總會有錯嘅，同大家分享一樣我自己都覺得好醜嘅嘢。我今朝咧過嚟做講座啦，我本身我要去診所睇症嘅，但係咧我唔記得咗話俾診所聽我今朝有個講座，結果前日嘅時候診所提我今日啲症嘅時候，我先話死火啦，原來約咗幾位，要急打俾佢哋提醒佢哋唔好意思啊，我今日有其他嘢做啊，要改啊，所以呢樣亦都提醒我哋唔係完美嘅，我係會唔記得嘢嘅，真係。咁但係有人去提你，譬如診所嘅姑娘去提翻我。咁同埋我哋亦都會去做翻一啲嘢去補救翻、彌補翻，其實就已經都好足夠。另外就係日常嘅規律啦。無論係退休啊，或者係屋企人可能搬咗出去屋企啊，自己喺屋企呢個時間多咗，生活變咗冇以前咁繁忙，冇以前咁忙碌。不知不覺地，可能夜晚瞓唔着，第二朝咪瞓多啲咯，瞓翻下晏覺咯。但係其實呢樣嘢原來對我哋嘅腦、對我哋嘅作息亦都唔係咁好嘅，反而我哋成日話夜晚瞓唔着啊，冇精神啊，原來第二朝起身，我會建議係一個固定嘅時間起身咧，反而係會幫得到我哋夜晚瞓覺嘅喎。呢個有啲矛盾，就算瞓唔到都要早起身，咁咪好辛苦。下晝好攰嘅喎，咁咪好想瞓。冇錯，我哋要忍一忍。真係唔好瞓晏覺，因為瞓咗晏覺又會打亂咗我哋嘅生理時鐘噶啦。或者如果真係要瞓嘅，瞓短啲時間，瞓20分鐘、瞓30分鐘就一定要起身啦。呢個就都幫助我哋個生理時鐘可以 keep 翻維持翻一個規律啦。咁另外就係除咗瞓之外，三餐啦，三餐亦都好重要嘅。有翻一個固定嘅時間，提醒翻個身體，呢個時候就係要食嘢啦。我哋要用我哋嘅消化系統要起身啦，個消化系統都咁，所以呢啲亦都唔好因為我哋嘅生活習慣唔同咗，而又即係去改變咗啦，或者係即係唔食啊，咁就更加唔好啦。另外就係食藥，我覺得真係其實而家都市病都好常見，藥大家都可能係離唔開大家嘅生活。我都成日會聽到病人話唔記得咗食藥啊，夜晚出街出得夜咗啊咁樣，所以要提醒翻自己要有翻個規律去食藥，同埋就係啲藥盒去執好晒啲藥，擺翻喺一啲多眼嘅地方，譬如擺喺朗口中隔離啦，咁你每一晚都會刷牙見得到佢，又會記得啦，或者係就擺喺床頭，擺喺你叉電電話嘅隔離，咁當你放低電話去叉電嘅時候，又會睇得到佢啦。第三就係一啲家居嘅安全都好緊要，尤其是屋企有老人家嘅咧，有認知障礙嘅老人家，佢哋對於個環境啊，要接收環境嘅資訊咧，其實已經會有困難咗，或者有難度咗。如果我哋地下仲有好多嘢擺咗喺度啊，屋企啲嘢仲係好雜亂嘅話咧，其實增加咗佢哋個腦要處理信息嘅負荷嘅。執翻好啲，擺翻好啲嘢，等佢亦都唔會剔親，唔會跌親。要揾嘢嘅時候，亦都知道去邊一度揾翻，呢一個亦都會幫得到佢哋所謂記唔到嘢啦，揾唔到嘢啦呢個問題。
跟住第三個建議就真係幫我哋個腦活化翻下嘅。好多人會問我打麻雀有冇對記性有冇用？雖然冇一啲研究去做打麻雀對記性嘅幫助，但係我都可以話俾你聽有幫助嘅。係啊，因為打麻雀真係要我哋用好多腦，要分析好多嘢，要諗自己點樣砌啲牌，係咪啊？仲要睇住人哋打出嚟嘅有冇即刻有冇得食，有冇得上。咁所以呢個可以 keep 住我哋成個腦都好精神、好專注、好活躍。做一啲腦部嘅練習，好似腦部嘅運動咁樣，其實對我哋個腦嘅健康好緊要。就好似我哋身體健康要做多啲運動咁樣，而做身體嘅運動一樣幫到個腦嘅。點解呢？因為身體嘅運動會幫助一啲腦血管嘅健康，或者整體血管嘅健康。呢一度咧都可以幫助減少到個腦血管閉塞啊，或者頭先所講嘅一啲小中風嘅風險。第三樣嘢就可以去學下一啲新嘢啦。例如我會聽，可能老人家會去學下跳舞啊，學下唱歌啊，甚至學下用智能手機啊，學下一啲打字啊。我覺得佢哋好犀利㗎。我都提醒自己，第時老咗我都一樣要繼續學嘅。所以大家都係要俾個腦唔好停落嚟。咁最後就係一啲比較常識啲，大家都知道嘅，唔好孤立咗自己，揾朋友、揾屋企人，見多啲人，去多啲唔同嘅場合聚會，好似今日咁樣，大家嚟到呢一個會場，可以亦都有機會嘅就認識下你隔離嘅人啦，傾幾句偈啦，可能亦都交到一個新嘅朋友，就對生活上面有一啲新嘅刺激，係啊。咁當然亦都要照顧翻好自己嘅身體，如果有任何長期病嘅，準時食藥，控制翻一啲血壓啊、血糖啊、膽固醇啊呢一啲，察覺到自己身體有唔妥、有轉變咗嘅，或者你身邊有嘅重要嘅人話俾你聽有唔妥嘅，我哋早啲去揾人幫助，可能去睇家庭醫生先，或者去揾翻一啲專業人士。咁呢度少少嘅分享，即係一啲關於一啲補充劑啊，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有冇一啲嘢食可以幫助到個記性，好確實咁答你就真係冇嘅，係啊，即係冇乜一啲嘢食完之後，我哋突然之間變咗記憶超人嘅。咁但係有一啲研究都會見得到，含呢個 Omega 3啦，即係啲 DHA 啊、EPA 啊、深海魚油啊嗰一類嘅嘢咧，有啲小嘅即係小嘅研究，其實都會見得到對早期嘅認知問題有少許嘅幫助嘅。而且佢最好就係冇乜一啲副作用，甚至其實佢唔單止對個腦，佢對其他嘅心血管啊、其他血管狀況啊個健康都好嘅。咁所以呢一個唔係一個醫療嘅建議，不過如果有人諗緊會唔會去補充嘅，咁我覺得呢一啲係一啲比較多啲醫療數據俾到大家知道嘅資料啫，係啦。咁所以就由今日開始，我哋有少少生活上嘅轉變啦，去用一啲嘢幫助我哋記得重要嘅事，設定翻每日一個規律嘅時間表作息，同埋多啲見下屋企人，多啲見下朋友，唔好淨係傳信息，打個電話，打個視頻，或者甚至約出嚟見個面，呢個對我哋嘅健康、身心同埋個記性都係會好嘅。咁我今日分享嘅就差唔多啦。希望幫得到大家。鄧醫生你好啊，咁剛才咧第一張嘅光影片咧，你有介紹認知障礙症嘅主要類型。咁我想知第三個類型咧，你係冇講到嘅。咁我想你可唔可以解釋？路易體呢一個咧就會比較多啲係有埋一啲類似柏金遜症狀，同埋咧，佢同一般嘅認知障礙都有機會出現一啲幻覺，但係呢一個類別咧會更加多，同埋比較多啲係一啲視覺嘅幻覺，譬如睇到一啲奇怪嘅嘢啊，睇到啲動物喺屋企啊，睇到一啲存在嘅人喺屋企啊，而且嗰啲感覺係好真實嘅。我而家見到你而家見到我感覺一樣，所以有時係會好驚啊，或者係好疑惑，點解屋企咁多人喺度咧？好緊張啊，會有呢啲反應。
嗰啲症狀就係講緊即係手震啦，有陣時步履不穩啦，講嘢啊、行動啊都會緩慢咗好多。咁其實呢個佢同帕金遜症係有一個重疊性喺度嘅，甚至可能係即係兩者都各有嘅。咁喺個治療方向上邊會有啲唔同，用藥會有啲唔同咯。有一個新名詞叫腦霧啊，係咩嚟㗎？其實呢一個我估佢唔係一個醫療用字嚟嘅，不過起碼我接觸過嘅、聽到嘅都可能係一啲好廣泛地會覺得個腦筋認知能力弱咗咯。咁就可以係類似參考翻呢一度嗰個大方格入邊嗰幾種嘅認知功能都可以係嘅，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係個注意力差咗，有啲人可能覺得係記性差咗，有啲人覺得係我要去計劃嘢啊、諗嘢啊嗰個位差咗，即係佢只係一個比較大包圍啲嘅名詞去形容下一個腦而家唔係好聽使嘅狀態咯。咁因為我估大家接觸呢個字比較多啲就係疫情後啦，係咪啊？係啊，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出處喺邊度啦，係啊。咁但係就疫情之後，的確多咗人用呢一個嚟形容，同埋亦都好貼切啦，真係好似個腦有一層霧，即係睇嘢啊、諗嘢冇咁清楚。如果介意嘅，好多人咧係即係對你冇興趣啊、陌生啊，咁唔同你嘅交流啊或者交談啊，呢個係咪好普遍化嘅咧？喺而家嘅現狀，喺而家嘅社會嘅現狀，即係嗰啲人好樣嘢都冇提你興趣啊，即係對自己冇興趣嘅嘢，即係當然事情冇反應啊。如果遇到即係當你想去認識一啲新嘅朋友，但係遇到咁樣嘅對待嘅時候，的確係好失望嘅，同埋好無奈嘅。我會建議就可能揾翻一啲即係志同道合啲嘅，或者可能大家喺興趣上面啊、關注嘅嘢上面啊近似嘅。譬如好似今日嘅講座，咁相信大家都可能係對精神健康、對健康有興趣㗎啦。咁我估你在座去認識下其他人，大家應該唔會唔理呢位先生㗎，係咪啊？係啊。咁另外第二就係可能一啲真係平時日常嘅嗜好興趣嗰啲咯。如果例如你中意聽音樂嘅，咁可能去一啲音樂會啊嗰度揾埋同樣嘅人，咁大家嗰個即係情投意合嘅機會又大啲咯。係啊，咁不過如果你話喺街上邊普遍隨便一個人啊，而家大家成日都望住部手機，淨係低頭族咁樣，的確又好似好難喺街上面同人搭訕去開展一個話題嘅，我自己就會覺得好踴躍啊！大家，黃醫生好啊，想請問下咧，坊間係咪有啲方法去判斷嗰個認知障礙去到咩指數，或者無記性可能都會有少少噶嘛？咁或者該去到咩程度，係咪有啲叫人咧食咗好換嗰個血壓咧？好啊，的確係有一啲我哋臨床上會做嘅測試，去睇下嗰個認知嘅功能差到一個點樣嘅分數咯。咁我哋測試佢有一個總分，有一個即係界線嘅分數嘅。如果低過嘅話，我哋會大啲嘅機會去診斷，不過就唔係用一個分數嚟確認佢有或者冇認知障礙咯。咁因為嗰個測試其實都會包含好多嘢嘅，即係頭先講嘅專注力又會啊，記一啲名詞啊、數字又有啊。跟住之後，你要運算下嘅又有啊，説話嘅又有啊，咁所以佢會係一個篩查嘅工具，我哋會話就係如果你低過某個分數，加上埋喺啲日常生活上面影響到好大啦，影響到佢需要人哋照顧啦，咁幾樣嘢加埋，我哋就會診斷咯。咁另外而家亦都有一啲新啲嘅檢查可以做，就真係去睇下個即係認知障礙嘅類型。係咪阿茲海默症啊？咁樣都有嘅，不過嗰啲可能喺公立醫院啊，或者就算私家醫生都未必話好普遍，個個都會做。可能真係好有嗰個想知道或者嗰個個案唔係好清晰之下，咁醫生有機會就會建議埋去即係加強我哋自己個診斷嘅信心咯。
至於藥物嗰方面咧，都有好幾種嘅藥物有得選擇嘅。如果真係確診咗認知障礙，有一類嘅藥物就係可以改善到嗰個功能，改善到嗰個症狀。譬如就係而家呢刻我個記性由以前咁樣跌咗落去咁樣啦，係啦，食咗藥之後可能上升翻一啲。咁但係佢唔能夠改變嘅就係嗰個認知障礙個趨勢點樣行。所以每個人嗰個退化嘅速度都會有唔同，但係個藥就可以推高住少少佢而家嗰個能力。咁呢個係其中一類嘅藥嚟嘅。另外亦都有一啲類別嘅藥咧，就係去減低嗰個腦嘅即係繼續嘅退化嘅損傷。咁嗰啲亦都可能會幫到認知障礙相關連帶嘅其他精神問題，譬如有啲人會有幻覺啊，會有啲妄想啊，會有啲情緒暴躁啊，咁嗰啲情況亦都可以個藥係幫得到。第三就都有一啲新式啲嘅藥物咧，就係去延緩或者改變嗰個退化嘅速度嘅。咁不過嗰啲藥就而家未算係好普遍咁樣用，係啦，有啲醫院可能已經開始有啦。或者有啲私家診所可能都會有啦，但係佢又有自己嘅一啲其他大啲嘅風險啊，譬如有機會腦出血啊，咁所以又唔係個案都會合適用，同埋呢一類嘅藥嗰個費用都幾高昂，亦都唔係個會即係 afford 得到。咁你即係跟住即係呢一個症狀嘅逆轉啊？如果暫時科學上就真係冇得去逆轉啦，所以大家預防會比較緊要，同埋就係點樣去學識同呢一個症狀共處共存咯。有冇啲方法嚟幫自己去應對到我而家記性真係差咗啲喎？點樣可以減少到問題嘅出現呢？咁呢啲會更加緊要。嗱，呢啲我想問問咧，你嗰啲有關測試嘅方法，我做過好多次嘅呢啲嘅測試，咁就個分數咧，由17分到9分到30分都有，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呢啲測試咧係咪好有效？因為點？我覺得如果你教育程度高啲嘅時候，你一般個測試有好大，我覺得好大分別。喺呢方面咧，就係你哋點樣睇？你講嘅都係有部分係好正確嘅，所以咧我哋喺嗰個教育程度上面咧會有分數嘅調整嘅。如果教育程度低過6年嘅話，我哋個分數係會加翻1-2分咁樣嘅，係啦。或者另外就係可能係嗰個分數個排列咧，即係亦都會根據你唔同嘅教育程度啊、唔同嘅年紀啊，我哋有唔同嘅參考分數。咁所以教育程度嗰方面就唔需要擔心。至於你話好似唔係好有效，咁的確對於個認知功能幾良好嘅人嚟講咧，做呢啲測試會發覺好似好簡單啊，甚至有少少無聊嘅，咁可能你做過一次，你會記得翻添，下一次嘅時候，都係講嗰幾個詞語我都記得啦，咁呢個某程度上其實亦都反映你嗰個腦功能少咯，冇去到退化嘅程度咯，而調轉頭，如果真係有腦退化嘅，就算呢一啲我哋對於我哋大部分人覺得好簡單嘅嘢咧，佢哋都會真係有困難。同埋隔咗一段時間再做之後咧，亦都未必記得嗰啲答案。咁所以喺臨床上面，佢都有一個應用性喺度嘅。亦都正如我講，唔係淨係靠呢啲分數，我哋就去診斷有或者冇認知障礙，都要睇埋嗰個病歷啊、生活嘅範疇點樣啊，先去做到個診斷。喺測試過程裏邊咧，我最差嗰樣嘢咧係啲短暫記憶㗎。講完一陣咧，你即刻叫我講翻講唔出，或者諗翻都有啲咩方法可以即係改善咧？如果日常上面嘅，真係多少少用個腦，訓練自己多啲。譬如你有陣時有啲嘢要記嘅，你真係唔好全部淨係依賴晒手機啊，或者其他人提醒啊，俾自己試下去記咯。我哋個腦都好似一個肌肉咁樣，你用得多啲，佢就會強壯啲。
好一啲。咁呢個係真係愛嚟改善下嘅方法啦。咁所以有啲人又會中意玩下，可能做啲文字嘅遊戲啊、掃讀啊嗰啲，又會可以當係一個腦部嘅 exercise 咯。咁第二就係我哋確實有陣時真係記唔到咁多樣嘢嘅，嗰啲時候就要揾嘢嚟幫我哋。其實嗱，我哋咧所講咧喺個 WhatsApp 有觀眾問啊，因為咧佢嗰個人咧就已經70幾歲啦，咁記性好差㗎嘛。不過咧佢有好多朋友，一見到喺嗰邊出咗街啊，去邊啊去玩啊，應該就冇呢個性㗎啦。咁但係咧佢就唔會發脾氣啦，啲就成日覺得啲仔女鬧佢啦，但係當然冇啦。咁其實呢個會唔會係似躁狂症多啲？會唔會係認知障礙以前？首先你都講得好，即係可能嗰個嘅社交或者佢整體嗰個生活個功能唔算太差嘅，係啦，所以有機會其實佢係冇任何精神問題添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細節上邊可能係邊一種類嘅症咧，就算認知障礙腦退化開頭嘅時候，都唔一定要全部嘅認知範疇都受影響晒嘅。如果記憶已經影響咗，就係個性格有一啲轉變，即係情緒調節、情緒控制上面有一啲轉變，再加上年紀大，可能呢個真係一個早期或者一啲輕度嘅認知問題啦，咁樣咯。至於躁狂症或者躁狂抑鬱症咧，其實喺老年人上面就比較少見啲嘅，同埋咧亦都有一個比較常見啲嘅誤解就係咧。暴躁或者情緒煩躁就係一個症狀，佢的確係一個症狀，但係咧我哋通常會係一個持續嘅情緒煩躁、持續嘅情緒問題啦，連帶埋有一啲其他相關嘅症狀，譬如好衝動啊、好急啊，第二就係失眠，成日都瞓唔到，但係精力亦都好充沛啊。甚至係會就係覺得自己好叻啊，有好多其他人冇嘅能力啊，自視好高啊，呢一啲類別嘅症狀，咁先係一個躁狂症嘅躁狂期嚟嘅。係，梁醫生你好。你好。咁譬如話身邊嘅老伴啦，咁自己就最察覺得佢最清楚嘅。咁但係都試過去測試下嗰啲問卷咁但係問卷咧又話佢冇認知障礙，即係分數唔係差嘅。咁但係嗰個行為就係日常生活上，我又覺得佢譬如好容易瞓得着嘅，佢唔係瞓唔着嗰種，啱啱相反，佢可能食完飯，個碗都未擺低，佢就瞓着咗，好快就瞓得着。咁就譬如個動力又冇乜動力嘅，即係譬如可能成台都係佢，即係佢都有好多藥要食嘅，咁咪擺到成台都嚟。佢係唔係唔記得，但係佢會記得，但係嗰個執行指令咧，佢就冇乜動力嘅。即係如果我有時彈佢咧，佢有時又話我知我記得，佢又會咁樣反駁你啦。有時我會需要同佢傾一啲嘢你生活上要冇乜推動力去朋友去街啊，或者去佢哋社交啊嗰啲嘢，佢又係我唔中意啊，因為佢要好多推搪啊，佢唔想我直接觸啊或者嗰樣嘢，但係你會覺得佢喺生活上佢嗰個動力啊或者社交嗰樣嘢好似係冇以前咁咧，係好下降咗好多。咁譬如話，我想話，不如試下睇下醫生啊，或者幾情況咧，佢就好勞氣咁，佢會話你就黐線，我就唔係，即係佢會好多嘅唔認同啦，即係你察覺到佢唔認嘅，佢會覺得你先至係有問題嗰個咁即係譬如話作為一個身邊嘅老伴咁我可以點樣去處理咧？好啊！首先我估你都真係一個好細心嘅太太先，即係留意到先生一啲咁樣微小嘅變化，即係性格性情上邊有啲唔同啦，日常上邊好似同以前個動力爭緊啲啊，係咪啊？但係其實的確佢而家喺個，我唔知道而家仲有冇做嘢啊，或者日常係點樣啊？係啦。好啦，係啦，咁但係可能佢日常上邊佢都照顧得到自己啊，去出街自己都冇問題啊，呢一啲
喺嗰個功能上邊，佢真係未去到一個認知障礙症嚟嘅啫。係啦，咁但係你留意到佢某一啲譬如個性格上邊、脾氣上邊嘅分別啦、動力上面嘅分別啦，咁呢一啲都可以去真係去揾人幫手嘅。但係至於點樣咧，尤其是即係我一嚟即刻提議睇精神科，咁一定我估佢會好反感㗎啦。你都講緊佢話都食緊好幾種藥嘅，會唔會有家庭醫生有睇開啊？又可以同家庭醫生講下咯。或者就係覆診嘅時候，同家庭醫生順帶一提，我留意到阿先生點樣有啲轉變啊，好似你啱啱咁樣講翻出嚟，其實都好清晰。咁先生可以喺埋喺度一齊聽，唔需要趕走出佢，靜雞雞同醫生講嘢，係啊。咁又睇下佢嘅反應或者佢嘅認知，佢嘅覺察有幾多咯。咁梗係有個醫生亦都可以再去問下，再去評估一下有冇一啲嘢需要幫得到手。到最後可能其實真係呢一刻冇一啲藥去食，冇一啲嘢去即時做，但係由於佢知道翻自己都有少少呢一個轉變，可能喺個生活習慣上邊佢會有一啲改變都唔定。係啦，其實我想問下個數據，70至80咧有幾多%嘅人係有啲認知障礙？你考我輸喎。我要睇翻呢一度先知，因為數字我真係記唔到啦。係啦，70至80，我都可以加埋呢一個數據，其實都有17，係啊，15至20咁上下。咁如果係過咗85歲嘅，同你係呢個老人家咧，就真係好高啦。見真係可能成多人半歲。當譬如講我到85歲啦，我係冇認知障礙。咁嘅歲數之上咧，即係話80歲過外咧，嗰啲人係咪以後都應該揾嘅認知障礙係比較食數少？又唔可以咁講，因為其實隨住個年紀上升咧，嗰個風險係越嚟越高嘅。只不過我呢一度或者我而家記唔起任何一啲數字即刻答得到你，亦都相對上真係比較少會做緊啦。90歲以上有幾多？100歲以上有幾多？但係普遍嗰個趨勢都係話俾我哋聽，隨住年紀越大咧，嗰個風險係會升。我有一個老人家，佢67歲，佢亦都朝早5鐘起身就行1個鐘啦，跟住咧7做佢游水，游40分鐘啦。咁咧，我前揾到冇人游水，咁我差唔多見到佢嗰時佢游嘅，我8點鐘我話游水啦。咁我問佢好多嘢，咁佢記性好好嘅，佢記到啲人嘅名啊，咁佢嘅生活好有規律。咁係咪真係有一個習慣性咧？佢做到佢生活有規律，佢食嘢好注重。佢有運動，佢早眠，佢9點鐘去上床瞓覺，5點鐘起身。咁呢啲人係咪真係會患嘅認知障礙症咧？機會係比較少，當然佢有遺傳性佢係啦。我都會答你。會係啦，因為一個生活習慣上邊佢健康啊，佢又有運動啊，再加上佢作息嗰啲亦都好規律啊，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叫做可逆轉或者係即係可以調節嘅風險因素嚟嘅。咁呢啲就係我哋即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去做到嘅，嚟幫自己減低呢一個風險咯。咁我估唔知可能佢其他嘅身體健康點樣？如果有啲老人家真係到90歲佢都冇乜一啲三高嘅，或者糖尿控制得好好啊咁樣，咁全部呢一啲都會加埋，即係去增加或者去減低到整體嗰個風險。好，頭先你亦都問，即係咪到咗一個年紀都冇，咁就代表佢之後都少啲機會咧？如果直接喺嗰一個人上邊，我估都可以咁樣睇咯。即係如果佢係大風險出現嘅，佢可能早啲時候已經出現咗啦，已經出現咗認知障礙嘅問題啦。佢到咗而家90幾，佢都冇，咁會唔會突然之間下年就有咧？咁我估呢一個風險的確係低啲嘅，除非係一啲即係血管性啊或者其他創傷性嘅原因啦。咁不過如果喺個大數據上邊，或者係一個即係廣泛嚟睇，年紀越增加，嗰個患上嘅機會就越高。咁醫生啊，我哋又有聽眾問啦，咁開始食呢個藥物，其實
任何藥都係咁啦，最擔心就咩啊？我係咪開始咗食藥就要食一世啊？係咪唔可以停啊？會即係就係無論生高又好咩唔論，就係我一定要食多一種。因為認知障礙嘅藥都大部分都係一個舒緩性，或者係即係治療個症狀上面嘅。咁而認知障礙本身就係會一路差落去，所以咧個藥逆轉唔到，我哋要佢繼續幫得到嘅話，都真係要繼續食住。不過咧亦都有一啲藥，佢只係可能喺早期即係輕微同埋中度嘅認知障礙先有效嘅。如果當有一日個認知障礙已經係發展到一個嚴重嘅情況，嗰一隻藥就可能已經做完佢要做嘅嘢㗎啦，我哋就唔會即係冇原因地或者冇幫助地繼續住佢咯。即係你嘅意見咧係，如果知道自己或者屋企人即係早期有呢啲症狀，就發現醫生你早啲開始食藥就好過早知道醫生。咁多呢個都會係好唔止淨係食藥，即係其他嘅幫忙啊，一啲認知嘅訓練啊，日常生活上邊可以做嘅調節啊，其實都係越早去介入就越好。咁仲有冇啲咩問題請問醫生咧？大家人有七情六慾，咁啊呢個認知障礙症同埋精神科呢方面咧，個人係好多時候唔平復多過，即係心順多過感情。咁點樣去？即係所以話佢唔係話淨係可以靠藥物可以控制，喺邊一方面可以即係你有啲提議？有一點都可以補充下嘅，喺認知障礙上面咧，我哋頭先有講嘅一啲會係情緒可能會暴躁啊，會煩躁啊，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認知障礙症嘅人士咧，佢哋冇呢個情緒煩躁嘅問題。調轉頭，佢係一個情緒麻木咗，情緒少咗，係啦，開心嘅、期待嘅、興奮嘅、焦慮嘅各樣全部都減少咗，就好似你講個七情六慾都收窄咗咁樣。呢個都係一個腦退化咗之後，我哋個身體調節情緒、感知情緒嗰個系統都有啲退化。咁呢一個調轉頭，佢可能係好平靜嘅。係啊，唔係個個嘅認知障礙都一定煩躁或者有一啲困擾啊、焦慮抑鬱嘅。咁至於真係焦慮抑鬱症啊，可以點樣處理咧？我會話藥物只係其中一個部分啫，佢可以調節翻生理嗰部分，但係其實其他嘅包括心理上邊同埋一個環境啊、生活上面嘅調節，我覺得都同樣地，如果唔係更加重要嘅話。心理上邊有啲心理治療真係會針對翻我哋點樣去諗嘢啦，我哋點樣睇一啲事情啦，個觀點與角度啦，咁可能會個治療師帶領住你一齊去由其他角度去探睇呢一個問題，係啦，去建立一啲新嘅睇法。當我哋有新嘅睇法、新嘅諗法嘅時候咧，亦都會帶動住嗰個情緒會有轉變嘅。例如就係，如果我哋焦慮一樣嘢，因為我哋淨係睇到一個可能性，睇到一條路走。如果我見到其實我仲有第二、第三、第四條路走嘅，我嘅焦慮都冇咁大，會咁樣咯。咁另外亦都除咗一啲心理治療之外，生活上面嘅作息啊，同埋一啲生活習慣嘅調節都好緊要咯。見多啲人其實都係一個其中一款心理治療都做呢樣嘢㗎。係啊，係針對嗰個人際嘅關係啊，點樣增加個人際關係個網絡、支援性嘅網絡。咁當然我哋要選擇啦，要挑選啦，即係咩人會我哋納入喺我哋嘅人際網絡裏邊啊？呢一啲會幫到我哋嘅，對我哋有支援嘅。咁呢啲都係啦。咁同埋除咗人際之外，有陣時其他啲支援嘅治療啊，一啲正念靜觀嗰啲治療啊，亦都會幫到我哋一個心緒平靜啲，係啦，洞察多啲自己嘅情緒，可以將自己同埋情緒嗰個距離拉遠啲，就彷彿好似我知道我而家係處於一個唔開心嘅狀態嘅，但係呢個唔開心係一個會過嘅狀態，就好似天上面嘅雨雲咁樣，佢會過渡咗，我哋就會有晴天啦。即係呢個係個理念咯，但係點樣去做都要治療師去帶住你去體驗嘅。
同埋林醫生嚟都問咧，如果屋企人即係啲長者爹哋媽咪都有呢啲自己嘅基因都會帶咗咧，係咪需要做嗰啲就冇啲 test 或者啲基因啊，會唔會早啲要做呢啲檢查？而家預知性嘅檢查或者即係預知性嘅評估暫時就冇嘅，係咁有喺同好多其他精神科嘅病症都一樣，有家族嘅病史會自己患上嘅機會都大啲，咁所以與其就話去早啲去測試，就係早啲留意翻，即係做多啲個腦部嘅練習啊，唔好俾自己個腦咁停咗落嚟啊，同埋即係個生活習慣上面健康翻，我覺得呢個會緊要啲。醫生，我想問咧，認知障礙同嗰個帕金遜症嗰個主要分別咧？兩個都係兩個係兩個唔同嘅病嚟嘅。帕金遜症就主要係影響嗰個腦入邊一啲運動細胞、神經嘅運動細胞，意思就係即係嗰啲細胞係控制管理我哋啲動作啊、動作協調啊嗰方面嘅嘢。咁所以點解會出現手震啊，或者有陣時嗰啲肌肉會好僵硬啊，動作會緩慢咗啊？就因為佢淨係針對嗰個運動神經嘅意思，就係一啲我哋啲肌肉控制嗰個神經。咁但係因為個帕金遜症都同一啲退化性嘅病因有關，咁而認知障礙亦都係一個退化性嘅病因，所以有陣時兩者都會共存咯，或者會同時影響得到，就好似頭先講嘅其中一類型嘅認知障礙症咁樣，或者就係喺一啲帕金遜症上面嘅病人都會有輕微或者有某程度上嘅一啲認知障礙。咁佢哋個病因就係兩樣唔同嘅嘢。請問下，如果係初期咧，係咪可以驗血啊，或者做腦掃描咧，我會睇到個指數身體點樣？如果食藥就主要就唔係淨係睇住一啲掃描或者單一嘅指數嚟衡病咯。可以做到一啲掃描，佢會有現象睇得到，譬如個腦有啲退化嘅跡象啊，或者有啲小中風嘅位置啊，或者係嗰個腦個容量少咗啊，會見到呢一啲嘅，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叫做一個診斷上面嘅支持性嘅證據。咁至於食唔食藥，其實都要衡量翻第一佢個嚴重性啦，有陣時輕微未必會一定要食藥。第二就係藥物都有一啲副作用嘅，有啲副作用係會同其他藥物有相作用嘅，咁所以都要睇下其他病同埋食緊嘅其他藥有冇相衝，我哋先會考慮藥。驗唔可以驗到其中一個類型嘅，即係阿茲海默症嗰個類型嘅認知障礙。醫生，我想問咧，如果係瞓覺瞓得好多嘅，同埋成日都發夢嘅，有時嗰啲夢係比較係好有壓力嘅，即係驚咁嘅夢啊，會睇到啲邊一方出咗問題。如果發得多夢咧，我哋瞓覺嘅時候咧，其實一直個腦都會喺深層睡眠嘅狀態都會發夢嘅，但係當我哋醒咗之後，通常淨係會記得最尾嗰個夢嘅啫。如果你發現成晚好多夢，亦都反映有機會就係你醒得好多次，即係個睡眠唔係好夠深，中間好多啲斷咗嘅位置，咁所以你都會個睡眠質素冇咁好啊，會攰啲啊，自然你又會想瞓多啲。咁我覺得呢一個要睇翻你嗰個睡眠質素點樣啦。至於話夢嘅內容，好科學上我哋就未必有得解釋啦。咁但係如果個夢嘅內容都好多焦慮啊，好多驚啊、危險啊，咁我都會想問下，或者都會想知道你日常係點樣咯。即係喺白天即係清醒嘅時候，會唔會都有好多呢一啲擔憂？係咪都面對緊好多啲壓力？咁睇下喺呢方面有冇得調劑調整？